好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黃花學教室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一個題目咧，就係小六嘅容量與體積。咁呢個題目咧，其實喺小三同埋小五咧都有曾經教過嘅。咁啊，希望同學咧都能夠有少少記憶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主要講咧就係量度一個不規則圖形啊，不規則嘅立體圖嘅體積啊。話呢個不規則點量度好咧？咁好多同學都知㗎，就係將佢掉落啲水度咯。係啦，呢一個係一個方法嚟嘅，但係問題係掉完落啲水度之後點樣咧？OK，咁啊，希望同學仔睇完呢一堂之後咧，大家會有更深刻嘅認識啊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咧就要了解翻體積同容量咧，其實有啲單位㗎。咁一樣啦，嗱，單位咧要換算嘅，要識得換算嘅，因為咧佢個題目咧有時會俾 cm，但係佢會問你個體積係 m 三次嘅，或者係升嘅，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識得換算㗎。OK，咁啊嗱，三個單位啦，由大至小，四個嘅基本上係最大嘅單位就係 m 三次，譬如我哋量度一啲水塘有幾多水啊喺裏邊啊。OK，個容量咧或者個水嗰邊嘅體積咧就係用 m 三次嘅。OK，嘅大啲嘅部分嘅時候咧，就用 m 三次啦。咁升咧就係、譬如我哋飲一支支嗰啲樽裝可樂咧，咁啊有多一升啦，或者有兩升啦，咁咧就係升嗰個單位嚟。咁之後咧就再細啲嘅單位咧就係 cm 三次方同埋 ml 啦。咁咧嗱，呢兩個單位可以互換嘅，一 cm 三次方係等於一個 ml 嘅，咁所以咧佢哋唔需要換算㗎，佢哋相等嘅。咁有 ml 嘅概念係乜嘢咧？咁你記住喺香港買一支益力多，益力多就係100個 ml，咁你就知道大約一 ml 係幾多㗎啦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睇下換算咯。咁啊，同我哋以往咧教換算都一樣啦。咁咧佢有分兩個導向嘅，一個就係大單位向細單位。咁咧，如果係大單位向細單位咧，就係倍大嘅，咁呢個就容易啲嘅，因為咧佢全部都係倍大1000嘅啫。M 三次轉做升就係乘1000，升轉做 cm 三次亦都係乘1000，咁調翻轉啦。ml cm 三次方轉做升咧就除1000，而升轉做 m 三次咧就係除1000。OK，咁呢個表咧，大家亦都可以 cap 低佢啦。咁喺我哋之後做數嘅時候咧，都會有機會用啦。咁又未必有機會用嘅，因為今日主要唔係講呢樣嘢。但係呢一樣嘢大家必須要知道啊。好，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咧長方體體積啊。咁呢一個咧就小五嘅時候教嘅。長方體體積咧就等於長乘負乘高，或者咧你可以話係底面積乘高㗎嚇。因為長乘闊咧，其實就真係面積嘅公式嚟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底面積乘高都得嘅。好啦，譬如呢一條咁樣樣啦，如果我哋要計呢一條數嘅時候咧，就非常簡單啦。底面積咧就係8乘3，即係呢個底面積。好嘅，乘翻個高，即係再乘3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以前即係小五嘅時候學咗嘅嘢嚟㗎。OK，咁呢個答案就係72啦。咁我緊記啦，單位咧係 cm 三次方。OK。有冇問題？咁呢啲咧都係重溫嘅啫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最主要講咧就係不規則立體圖形嘅點樣去計算佢嘅體積啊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嗱，咁首先咧，我哋要量度呢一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有一個概念嘅，就係你要知道咩係體積。嗱，體積咧就係喺呢一個嘅空間霸佔咗嘅位置啊嘛。咁如果我將任何一件物體擺落啲水度，啲水好自然就會上升㗎啦，係咪？OK，嗱，呢一個係一個常識嚟㗎。咁至於佢上升嘅幅度咧，其實就正正等於我掉落去呢一嚿嘢嗰個嘅體積嘅。咁呢一個邏輯咧，就一定要係貫穿咗成課，你一定要知道掌握咗咧，咁你呢一課你就可以學得好啲啦。即係話我掉啲嘢落去，啲水就會上升。佢有時會上升啦，有時會上升嘅時候就會漏出嚟啦。咁不論佢用咩方法都好啦，總之佢漏出嚟嗰橛或者上升咗嗰橛，就係呢一嚿石頭嘅體積㗎啦。OK，咁我哋即刻睇一睇呢一條例題啊。好嗱，呢一個石頭如果我掉落啲水度，佢就會上升，上升完之後咧，佢就會由呢一個窿流落嚟。咁呢度咧就會出現一個量杯。咁第一樣嘢咧，你要識得睇量杯啦。咁量杯咧呢一度咧就係500個 ml。如果我要揾石頭嘅體積咧，就即係話係兩格。咁首先我要知道一格係幾多嘅。嗱，你記住呢個方法咯。要知道一格係幾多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佢嗰個嘅總數除翻究竟佢平均分咗幾多格，佢平均分咗5格，所以每一格咧就係代表100個 ml，亦即係100個 cm cube。你見到呢嚿石頭咧就會有兩格，所以石頭嘅體積咧好明顯就係200個 cm cube。
圓。嗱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OK，咁呢個就係要識睇量杯。總之佢嘅概念就係我掉嚿石頭，啲水上升，上升咗冇位走，因為有個窿，所以佢就會流咗啲水落嚟呢度。呢一橛水正正就係石頭嘅體積啦。OK，咁呢一個概念要知道啦。好啦，第二款啦，都係漏出嚟嘅。今次咧佢漏出嚟咧就唔係流落一個量杯度啦，就係流一個長方體嗰度。咁由於我哋知道長方體嘅體積點計噶嘛，咁所以咧佢漏幾多水落嚟咧唔使驚，佢漏幾多我哋就照計幾多就得噶啦。譬如呢一嚿嘅裝飾品啦，掉咗落去啲水度，啲水上升，佢就會漏咗落呢度。其實呢一嚿嘢正正就係呢一個裝飾品嘅體積嚟。OK，呢一個立方體，呢個長方體。咁只要我哋咧記得長方體點計就得噶啦，佢就係長乘負乘高咯。所以呢一條數咧就好簡單啦，就係16乘10乘4收工。OK，咁答案係幾多咧？咁俾同學仔計下喎。答案咧就係640個立方厘米啦。OK，cm cube。好，講到呢度，唔知同學仔有冇問題啦？OK，咁嗱，我哋而家計緊嘅咧都係個邏輯都係掉啲入去，啲水上升。咁上升咗之後咧，佢就漏咗啲水落呢個長方體嗰度。咁呢個長方體嘅體積咧，正正就係呢一嚿裝飾品嘅體積啦。OK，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唔同啦，佢咧就唔係漏落去其他嘅器皿度咯，佢就係咧掉咗落去之後咧，啲水自己上升喺同一個器皿嗰度。OK，咁呢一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佢原先咧係有啲水喺度。如果佢原先係冇水嘅話咧，就做唔到呢一個效果噶啦，因為冇嘢上升，係咪？咁佢原先一定要有啲水喺度。咁但係當我掉咗呢嚿螺入去之後咧，佢就會上升到去7cm。嗱，呢一個時候咧，你就要留意啦。佢原先係有水噶嘛，而佢只係上升咗2cm 嘅啫嘛。所以我哋要計嘅咧，就係計緊呢一嚿立方呢一個長方體嗰個嘅體積，因為呢個長方體先至係等於螺呢個體積嘅喎。咁我個5咧，我哋唔需要計喎。咁所以咧，成條數咧，其實都係計個長方體體積嘅啫。咁長方體體積點計啊？就係底長乘闊乘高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呢度有3個數字啊，5、12、7。個12係冇用嘅，因為12咧係呢一個容器嘅原本嘅高度嚟嘅啫。對於呢啲水嚟講咧，佢係冇特別影響嘅。OK，不論我掉啲咩落去，啲水上升幾多，佢都係12，佢唔會喐嘅。咁咧，所以我要留意就係水位嘅高度啊。咁呢度咧就係7減，咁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我就係需要計咧增加咗幾多個部分嘅啫。咁原先個5cm 嗰部分咧，唔需要理佢㗎啦。咁好啦，呢條數答案係幾多咧？咁啊又俾啲時間同學仔計下咯喎。好，答案咧就係540個立方厘米啦。OK，就係咁樣㗎咋。好啦，咁啊除咗掉嘢入去之外咧，除咗掉入去啦，掉咗入去之後，呢啲水咧就會上升啦，係咪？咁今次咧我哋就睇下呢條啦。今次咧就唔係問你個體積咯，就係問你究竟佢掉咗啲嘢入去之後，呢一個水嘅高度係幾多咧？OK，咁啊要知道咧，其實我哋之前咧小5嘅時候都教過噶啦，即係話如果我俾咗體積你，我俾咗個體積你，俾咗個 volume 你，叫你揾翻長闊高嘅是但一個數字咧，其實你都有能力揾嘅喎，就係 V 除以 L 除以 W 咧，就等於個 H 噶啦。只要將個 volume 即係個體積除翻是但兩個嘅數值長闊，你就可以揾到個高。如果個體積除以個高除以個闊咧，就揾到個長，就係咁做嘅啫。OK，咁呢一啲咧就係小5嘅時候教嘅，咁啊希望同學仔都有啲記憶下。OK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唔係揾體積啦，就係俾一個體積你，然之後咧就叫你揾究竟個高度係幾多啊？好啦，咁啊一齊睇下點做咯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佢就話啦，掉幾多嚿咧？呢度咧有6嚿嘅三角形。OK，咁咧而每一嚿咧就係5個立方米。咁即係換言之咧，佢嘅 volume 咧就係5乘以6。OK，
答案就係30個立方米。咁好簡單咯，原來佢嘅長同埋闊都俾咗你啦。長係5，闊係3。咁佢問你究竟呢個高度係幾多啊嘛？問我係幾多啊嘛？OK。咁好啦，咁好多同學咧就會寫30除以5除以3，咁咧係啱嘅。咁咧，但係你而家咁樣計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會只係計咗佢升高咗幾多嘅啫。OK。因為佢升高咗嘅部分咧就係呢一橛。如果你將30除以5除以6咧，除以5除以3咧，答案就係2米，即係話佢係上升咗2米。好啦，咁但係你要小心啲喎，佢係問你究竟呢個高度係去到邊度，由零嗰度開始量度到佢嘅水位高度，所以依家咧你就應該要加埋1.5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水位高度啦。咁但係佢嘅原理咧同頭先係冇分別嘅。總之你記得嗱，單位 m 啊，就唔係 m 3次啊，因為呢個長度嚟嘅啫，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咁總之你要記得咧，就係當我掉啲嘢入去，啲水係會上升，而上升咗嘅嗰一橛就會係我掉嘢入去嗰一橛嘅 volume，呢兩樣嘢係相等。OK，咁不論呢一個嘅器皿係量杯啊，係一個長方體嘅容器啊，定抑或直接係掉落去嘅時候就咁上升喺同一個容器裏邊都好啦，佢嘅原理都係咁樣嘅啫。咁啊，希望呢一堂講完之後咧，大家對呢一課咧都能夠有啲更深刻嘅認識啊。好，咁我要講嘅嘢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我拍嘅片對大家有幫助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我 IG 啦、Facebook 啦，同埋可以咧直接 WhatsApp 我了解我哋嘅課程嘅。好，咁啊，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